今日我哋由西貢西徑村出發，啱啱先至幫架車換咗偈友風格，咁就梗係拜託我嘅朋友換啦，因為我唔識嘅，所以呢，我就由呢度出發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要去入油。西貢沿途都真係好靚，好多樹，不過好多彎位，好似我咁揸得唔係好叻嘅呢，就要小心啲啦。話咁快去到欣安村油站啦，勁多的士喺度等入氣啊！工作人員示意我去嗰邊，咁我就過去啦。停低先至發現，原來我漏咗張油卡同埋信用卡喺我男朋友度，等我去攞返先。話咁快入完油啦，收返啲卡，唔記得咗睇幾多錢。停車嗰陣睇一睇先，好想快啲知。哇！我記得平時入開180幾嘅咋，而家仲有2格油入滿都要220蚊，油價真係貴咗好多。睇得太專心添，爭啲唔知道綠燈。唉，嗱，收埋張單開車先，如果唔係俾人撥。我哋行套路講。唔好話行100，我覺得真係有啲凍。其實我好鍾意360個 Little Planet， 好似成個地球咁樣好得意，所以我嚟緊都會盡量用佢多啲拍片。返到去啦，泊低架車，下次再見。